好啦，呢場咧準備開波啦。紅色80號啊 ，Dennis 啊，Dennis 啊，好波之人。好啦 ，Dennis 同阿權哥做咗啊兩個波，會唔會到？哎呀，想交俾左邊嘅52號啊，權哥，扣一扣後邊中間。好啦，拉鏈彈翻俾後邊啊，後邊有權哥攞翻個波，權哥點做啊？好啦，俾翻中間8板啊，72號8板啊，拉鏈走咗位噶啦。好啦，入咗去Dennis帶翻中間。好啦，權哥同阿 Dennis 做啊，俾翻 Dennis 做啊，啱啊。咁啊，拉鏈走咗靚位嘅，再俾側跟細得滯啊，承接唔到啊。呢個都好穩陣啊，真係。好啦，一吊埋去阿成道嘅阿權哥，掉俾拉鏈，哇！一射睇下有冇得接應啊嘛，係啦。好啦，拉鏈戳出嚟個刀喎，哎呀！翻去左閘位置啦，哎呀，俾阿 Dennis 捉到佢路啊，過埋噶啦，可唔可以起腳啊？禁區邊起腳啦，哎呀！好啦，右邊阿拉鏈攞到一波好靚喎，拉鏈再打，會唔會戳遠處啊？笠佢啊！哎呀！阿拉鏈俾佢上去啊，可以。因為佢有氣有力嘅真係，哎呀，抽高咗，抽低咗，有機會入啦，真係。好位啊，係同佢同一條線遮晒嗰啲位嘅。好啦，佢又想交後啊，俾拉鏈攞到啦，拉鏈嚟啦，等多陣啊，拉鏈唔好急啊，等多陣。好啦。阿 Dennis 又攞到噶啦，跟住交俾拉鏈會點啊？射啊！哎呀，爭啲過啊！好啦 ，Dennis 攞到個波啊 ，Dennis， 哇，正位啊！哎呀，搞掂！哎呀，彈柱喎！好啦，而家打個中場喎，佢好似上嚟啊，拉鏈攞到個波啊，拉鏈，哇，射到啊，拉鏈，哇，跟住又好似又係。哎呀，俾直線啊靚喎，拉鏈啊射唔到啊，唯有交翻後啊，但係呢個波戳高咗啊，好難做嘅。好啦，俾翻去遠嗰邊啦，遠嗰邊邊個攞住啊？哎呀 ，Dennis 俾後邊啦，係啦，唔得俾後邊唔怕噶。好啦，跟住睇好緊張啊，拉鏈衝埋啦，哎呀，執死啊！哇！呢邊個開㗎？80號 Dennis 係咁跑啊，追得埋啦。中間，哎呀，有啦啩，又做未啊？喂，有冇咁邪啊？阿成啊，褪翻波喺中間咯。哇！一戳落去啊！哎呀，有冇人啊？前面？哎呀，麻麻地嘅，左邊俾阿 Dennis 啦，係啦，你梗係揾佢㗎啦，你唔好揾其他人啊！哎呀，俾人翻嚟，好啦，戳落去喎！哎呀，中啊！戳落去，哎呀，中啊！好啦，權哥想埋佢啊，但係埋唔到啊，佢抽埋去啊，龍門，好啦。